地板龜裂做返2浸 epoxy， 普通師傅裝個磨輪抹幾下咁就收得工。但係手工講究嘅師傅會係點樣做呢？成套磨機靚靚仔仔咁拎出嚟，揀個用料上乘嘅鑽石杯輪，做足吸塵措施，跟住先斯斯然咁着機，認真細緻咁處理每一個痕跡。成個翻新過程神不知鬼不覺，效果出類拔萃，德惠全新打磨成現裝，唔使你煩，唔使你諗，現於港澳上市。